大家好，今次營商嘢嘅教學短片呢，係講下新增供應商同埋客戶資料嘅。咁如果咧你係想將大量嘅供應商或者客戶資料輸入嘅話咧，你可以睇翻另外一個教學短片，就係講用試算表 Excel 去將大量嘅資料輸入翻喺呢個 system 度嘅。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講下點樣新增一個供應商或者客戶嘅資料先啦。咁我哋可以喺主目錄嗰度揀翻客戶或者供應商、商業夥伴。咁我哋先撳咗一下先。咁然之後咧，佢會有一個搜尋啦、記錄同埋新增。咁我哋撳翻新增。咁如果你個新增嗰個係公司，咁你打翻公司名。咁如果唔係咧，你都可以打翻個人名稱啦。咁我先示範咗係公司嘅點輸入先啦。咁我打翻公司名叫做 Rabbit Limited 嘅。咁個客戶或者呢個供應商嘅國家，咁我哋先揀咗。打完個公司名之後咧，咁我哋可以睇翻佢嘅國家係咩啦。咁我哋輸入翻個國家，可能係香港。咁我哋 click 翻香港啦。咁個營業員你可以輸入翻嘅。咁如果你係有同事負責跟呢間公司，咁你可以輸入翻，可能係Commonwealth。咁呢度 click 翻啦，係公司定個人啦。咁我哋公司，咁我哋撳翻繼續。咁你就可以開始咧輸入一啲嘅資料，例如佢嘅地址。咁可能呢間公司有幾個地址嘅。咁你上面呢度有個地址簡稱，咁你可以區別翻啦。可能佢新界、九龍同埋香港都有一個倉，咁你都可以輸入翻佢哋3個倉嘅資料或者地址啦。咁可能我首先輸入咗佢總公司，咁我打翻 headquarter，咁啊簡稱係 HQ 啦。咁打翻佢地址係邊度啦？咁你可以打得詳細啲嘅。咁佢嘅城市，打翻佢電話、傳真嗰啲啦，全部都可以輸入翻啦。咁如果佢係第二個國家嘅供應商或者你嘅客人呢，咁我會有郵政代碼呢啲細節嘅嘢，你都可以打翻嘅。咁如果你有備註可以打啦，冇就可以直接撳新增嚟完成呢一個地址嘅簡稱。咁如果你再有其他地址呢，你繼續撳新增。咁有第二個會開始俾你打啦。咁我哋睇下聯絡人嗰度係點樣做法啦。咁呢間公司 Rabbit Limited，咁我去到應該 contact 邊一個呢？咁去呢一度呢，可能我要 contact 袁小姐嘅，咁我打翻去叫 Nicole。姓袁㗎啦。咁有職位就打職位啦，咁其他細節嘅欄位都可以打翻。咁佢就喺係啦，佢就喺headquarter 嗰度嘅。咁佢性別女仔，呢個撳一下，咁就會轉咗做女仔㗎啦。咁有冇電話啦，或者打翻去個手機號碼都可以啦。備註生日等等嗰啲都可以打翻啦。即時通訊地址，如果係有 MSN 或者 QQ，咁我都可以喺度輸入翻嘅。冇問題之後撳新增。咁我哋再撳一撳營業員啦。咁呢一個呢，就係講緊邊一個營業員係跟開呢一間公司嘅。咁可能你仲有其他同事跟開，咁你可以照 click 翻。Mary Lee 都有份跟。咁佢幾時開始跟啊？可能佢係12月嘅1號開始跟嘅，咁你撳翻新增啦。咁跟住詳述，咁就係呢間公司嘅一啲嘅 details 啦。例如佢，可能佢呢間 Rabbit Limited 係 under 呢個嘅
ABC Company，咁我 click 翻，有網址可以輸入翻啦，可以打翻佢個商業牌照號碼，set 翻佢個到期日，銀行用邊一間過數嘅呢？戶口號碼又係啲乜嘢？可以將呢啲咁細緻嘅資料全部都可以輸入翻嘅。咁然之後呢個係附件一欄啦。咁我哋先睇咗用戶自定資料先。咁其實呢度有5個欄位咧，都可以俾你自由輸入一啲嘅資料。例如佢可能輸入一啲你自己想備註嘅東西啦，例如佢可能寫佢將會係呢個嘅轉去其餘嘅母公司喎。咁我可能寫翻 Mother Company。Change from 呢個嘅 ABC Company 啦 to Music Limited 嘅，咁樣mark 翻低啦。但係由於咧佢個欄位其實係有限啦，咁你可能 mark 嘅嘢就唔算話就唔可以咁長啦。咁可能簡單啲，我呢度用翻我縮寫。咁樣咯，咁然之後我哋先儲存咗佢先，儲存啦。咁當你有一啲可能 contract 想俾翻做翻呢個 Rapid Limited 嘅附件呢，咁我哋可以呢度撳翻記住呢個欄位呢，必須要係你 edit 咗、編輯咗其他嗰啲資料，儲存咗喺呢一個畫面，有得俾你撳編輯、刪除。成為客戶、成為供應商呢啲掣咧，先可以加附件俾佢嘅。咁我哋瀏覽翻啦。咁我哋就揀一個 file 俾附件作為附件啦。然之後就撳儲存啦，就咁樣咯。咁樣就已經輸入咗一個嘅資料㗎啦，一個商業夥伴嘅資料。咁佢已經有咗個記錄喺度㗎啦。咁好啦，咁如果我哋係想輸入完呢一個資料之後呢，咁我想去成為係不久嘅將來呢，成為我哋嘅客戶喎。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撳一個快捷鍵，成為客戶，撳一下。咁呢，你就可以睇下呢一度嘅資料啦，有冇幫佢分翻個客戶分類呢？可能係下一個，我想去入呢一個客戶分類嘅組別喎。咁我就撳翻。如果唔係嘅，我就可以即時撳翻新增啦。咁可以set 多另外一個 group 啦，叫做 Perfect Group。咁呢一啲咧，下面呢兩欄咧都係一啲會計嘅操作啦。咁我哋揀翻因為佢係我哋嘅客人，我哋可以揀翻 Sales or Goods Sold 啦，因為佢會幫我哋買嘢嘅。咁我哋下面嗰個都可以照揀翻。咁如果你見到隔離有加號咧，其實佢都可以俾你即時加翻一個 account 啦。不過呢啲就會連接到後面會計嘅操作，咁就遲啲會計嘅 training 裏邊咧都會有教嘅。咁我哋儲存咗呢個分類先。咁然之後咧，顧客售價組別咯喎。咁其實你有冇一個 price group 想俾翻呢個公司嘅咧？咁可能我想俾翻 reseller 個售價組別俾佢，咁我照 click 翻啦。咁售價組別入邊呢個 price group 咧，就會遲啲喺售價管理嗰度再詳述啲講，嗰個 group 係可以點樣分，入邊有幾咁細緻啲去做到嗰個嘅售價啦。咁如果你 click 好晒呢度，你可以撳翻繼續。咁咧喺呢個客戶編號，其實佢會到時候個系統咧會俾到一個 number 你嘅。咁你可以睇一睇啦，有冇備註需要打啦。下面信用，咁你會唔
呢個信用咧點樣先可以開到咧？咁就稍後會教到嘅。咁你可能咧會俾翻個信用評級佢啦，可以 click good 咁你可以 click 翻個 good 啦，或者你想俾個信貸評級佢，咁你就撳翻可能俾佢帳期係幾多日，可能俾7日，寬限期可能俾14日，咁佢個 credit limit 信用額度係幾多咧？咁就撳翻可能我俾500蚊佢啦。咁有冇指定嘅付款方法咧？如果冇就唔需要啦，可能揀翻現金，幾時開始生效，咁你 click 翻啦。咁我哋然之後可以撳一下新增，咁咧佢就會有呢一個嘅帳期出咗嚟噶啦。咁但係要等一啲有權限嘅人士批核咗先可以再進一步啦。咁然之後我哋撳翻隔離開發票係打啲咩咧？咁係講翻呢間公司咧用咩貨幣去結帳啦。佢嘅結帳，如果我哋係有需要俾呢個嘅結單佢嘅地址係邊度啦？送貨又係送去邊呢？咁可能送貨我哋聯絡另外一位同事嘅，咁我哋就可能揀翻啦。咁我哋送貨地址首先要打多一個先啦。然之後咧，你輸入完之後撳翻儲存啦。咁側邊呢啲欄位就揀翻聯絡人嘅。咁呢一啲咧，地址咧，其實對於喺你稍後用呢個嘅呢個嘅 sales order，即係嗰一啲嘅發票啦、銷貨單啦、報價單都可能係有幫助嘅。咁我哋再睇下詳述嗰方面啦。咁詳述就係講緊佢公司嘅一啲嘅資料啦，例如佢請咗幾多人，每年嘅收入係幾多，或者成立嘅年份啦。咁當一切你都打好晒之後咧，你可以撳翻我儲存，跟住咁你就可以click 翻呢個啦。呢個就係頭先嗰個暫停借貸個位置啦。咁佢會有啲嘅信息提示你嘅喎。咁如果你暫停借貸，咁就唔可以發出你嘅銷貨單。咁假設你唔出銷貨單俾佢，你可以撳翻 OK。咁咧睇翻佢個信用，咁佢就呢個咧就係暫停信貸頭先嗰一個啦。咁頭先我哋申請咗呢一個嘅7日帳期、14日寬限期俾佢咧。咁如果你批核，你可以撳翻批核。跟住我哋再解除翻佢嘅暫停借貸。咁咧，其實佢呢一個嘅帳期同埋寬限期，佢個信用額度咧，其實已經係生效咗噶啦。咁當然，如果你可能過咗一個禮拜，突然之間想取消翻佢，咁你登入翻嚟呢一個畫面 ，click 翻呢個公司名稱，撳翻暫停借貸，撳翻 OK，咁佢就已經係暫停借貸咗噶啦。咁所有嘅欄位其實都已經完成咗噶啦。咁如果你哋 click 翻呢個掣咧，撳翻呢個掣，你就睇翻個公司嘅資料嘅啫。咁就已經冇問題噶啦。